Hello， 大家好。咁好開心咧，今日嚟到香港運動休閒博覽2025啊！我代表 Tamron 騰龍主持咧今日嘅活動 Find Your Like a Sound and Photo Adventure 呢一個咧集合攝影同埋音樂交流元素嘅訪談環節啊！咁我咧係今日嘅主持，我叫做 Marvin， 大家好。哇！我咧已經聽到咁勁嘅聲，咁一間佢出到嚟嘅時候咧，真係不得了啊，係嘛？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咧有一位特別嘅嘉賓啦，相信大家都知道啦，佢就係 Tiger。咁一間咧佢咧會出嚟同大家傾下佢就新歌嘅一啲概念啦，同埋一啲拍攝嘅花絮㗎。咁另外咧亦都會分享下佢之前咧可能影下相嘅一啲心得，同埋攝影嘅樂趣嘅。咁啊，各位。我哋咧好開心咧，就係可以邀請到佢啦。咁而喺今日咧正式開始之前咧，俾少少時間等我咧都介紹下 Tamron 嘅一啲背景先。咁其實咧熟悉攝影嘅朋友啦，都認識 Tamron 騰龍嘅一啲朋友啊，咁都知道啦，佢哋係一間咧日本品牌嘅鏡頭公司。至今咧去到2025年咧，騰龍咧已經正式踏入第75週年㗎啦。咁而主要嘅產品啦。係啦，冇錯，就係不同咧去生產咧啲唔同焦距、唔同焦段焦段變焦嘅鏡頭啊。而 Tamron 嘅產品咧係以輕便啦、高畫質、高性價比為大前提嘅，提供咧最優質嘅產品俾我哋喜愛攝影嘅朋友。咁啊，例如啦，我哋嘅一啲遠攝變焦嘅鏡頭，70至180mm 2.8光圈標準變焦鏡頭，28至75mm 2.8光圈，同埋咧最新推出嘅超廣角變焦鏡頭16至30mm 2.8光圈，呢三支啦高畫質同埋最具代表性嘅鏡頭啦，就係成就咗我哋騰龍 G2 新世代大三元鏡頭啊！而呢三支鏡頭啦，加埋都只係1.8kg 左右啊！無論係做 job 啦、外出旅行啦，甚至乎你哋追星都好咧，就算帶晒三支鏡頭出去影相啊，都可以話係咧完全冇負擔㗎。咁喺冇負擔之餘咧，仲可以令到大家盡情咁享受到攝影帶俾你哋嘅樂趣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今日咧就邀請到你哋好想見嘅偶像 Tiger 就出嚟同大家見面。咁佢咧除咗唱歌好聽之外啦，讀電影嘅佢咧對攝影亦都相當唔陌生㗎。咁亦都係啦，一定有接觸過嘅。咁事不宜遲啦，我哋俾熱烈掌聲，我哋有請 Tiger。你好啊 Marvin。Hello，Tiger。大家好。所以再同啲 fans 打招呼啊，佢都好似嗌都未夠啊。好啊，大家好啊，我係 Tiger。Hello。哦，你頂帽好靚。誒啱啊，正啊！嗱，咁今日咧好開心啦，出席有你啦，出席我哋 Tamron 呢個活動啦。咁知道啦，你啱啱咧就有一首新歌面世啊。咁可唔可以同大家介紹下新歌叫咩名啦？雖然我相信各位 fans 都已經知道㗎啦。咁同埋講下今次嘅製作嘅班底啦，同埋內容究竟講啲乜嘢咧？咁我今次嘅呢一首新歌就係叫做問多一次啦。咁顧名思義，問多一次其實就係講一對情侶，一個男孩子，一個女孩子，佢哋拍咗7年拖，係啦。跟住然後呢，有一日，一個女孩子就同呢個男仔講：我哋分手啦咁樣樣。咁個男仔就無奈啦，佢都改變唔到啲乜嘢。咁佢就好想問多一次，最後一次睇下我哋可唔可以試多一次啊？我哋重新嚟過啊咁樣樣。咁其實呢個問多一次啊，最後一次呢啲諗法，呢個概念其實係好觸動到我，因為我覺得即係你哋呢7年一定有好多好開心嘅 moment， 一啲好開心嘅回憶。咁但係一句分手之後，就其實一切都係只能夠回憶嘅啫，就冇晒㗎咯喎。咁所以其實呢一個問多一次呢一個概念係好觸動到我。咁佢哋就係因為要分手啦。咁但係佢哋喺 MV 其實佢哋有個願望牆嘅，係啦，佢哋就寫低咗好多佢哋兩個好想一齊做、一齊去嘅地方，一啲願望。咁樣佢哋就係因為分手以後冇機會啦，所以就趁住分手講完分手嘅第2日，呢個男孩子就盡佢嘅辦法、盡佢嘅能力，完成到幾多就一齊完成一啲佢哋完成到嘅願望咁樣樣。大家有冇睇300呢個音樂劇啊？即係譬如即係譬如可能佢哋想去冰島度蜜月，去冰島旅行，去土耳其坐呢個嘅熱氣球。可能有啲餐廳佢哋好想去食，
咁啊呢個男仔就想盡佢嘅辦法就完成呢啲願望啦。跟住然後去到最後一個願望就係呢個女仔其實喺 MV 裏邊咧有句對白係我自己又好有感受嘅，即係而家冇收音嘅唔知啦。咁但係嗰一拍嘅就係個女仔就係講話唔好以為我哋拍咗咁多年拖，你就可以唔使求婚啊咁樣樣。跟住然後其實呢個女仔就係好想喺呢個燈塔上邊求婚。咁呢個男仔其實都預備咗喺燈塔就同佢求婚。咁但係去到最尾嗰一站，呢個女仔就冇同佢一齊去呢一個燈塔。咁個男仔就自己去咗燈塔嗰度等佢。咁同埋其實燈塔咧係有一個寓意啊，即係燈塔有咩用咧？其實燈塔就係指引船隻嘅方向咯。咁佢都寓意咗一個守護啦。咁其實呢個燈塔放喺呢段關係裏邊，其實就係呢個男仔會喺呢個燈塔嗰度守護你、等你。女仔你去幾遠都冇所謂，我一定會喺呢個燈塔嗰度等你咁樣樣。咁呢個就係燈塔嘅寓意咯。咁暫時呢啲都幾觸動到我。OK，啱啱啊？各位都有睇到個 MV 㗎嘛？係嘛？係嘛？最後燈塔咧個意境係非常之靚㗎。咁亦都知道你去咗鶴咀去個燈塔嗰度去拍攝啦。咁啊，但係咧我有件事非常之好奇想問㗎，因為咧我知道你平時或者之前啲歌咧都比較係 rock 啲啊搖滾音樂為主㗎。咁今次咧第一次做一啲可能慘情歌類啦。咁點解會有呢個構思嘅咧？公司都好想我出翻隻情歌啦。咁我都想嘅其實，因為我一路都即係情歌一定係歌裏邊最多都係講呢一樣嘢㗎啦，咁樣樣。咁我都會喺度諗，如果我唱情歌會係點樣樣咧？如果將我喜歡嘅嘢擺入去一隻情歌裏邊，又會係點樣樣？咁所以就同天恒都傾咗好耐啦。咁都會就係咁樣出咗問多一次呢一首歌。咁我覺得都幾大膽嘅，咁好少可以即係公司又好好啦，俾我喺隻歌裏邊後邊成分鐘都係吉他冇人聲咁樣樣嘅。即係，但係我哋都算俾面㗎，擺最後，即係唔係將段 solo 擺中間咁樣樣。相信各位 fans 都冇所謂嘅，係嘛？我諗公司有所謂嘅。咁但係都好開心，即係都可以將一啲自己中意嘅元素擺到落去今次呢隻歌上面。同埋點解係慘情？我覺得凄美啲嘅故事從來都係好睇啲嘅，係啊，因為有陣時太過 happy ending 又冇咗嗰個遺憾，就唔夠靚咯件事。咁所以我都係覺得所有嘢凄美少少，好似懶係浪漫啲咁樣樣。OK，咁喺呢首歌上面啦，你演繹上面會唔會有啲乜嘢難度咧？如果我要排名啊，即係All Right 啦，Live the Way I Want 同埋呢一隻咧，問多一次，我覺得問多一次係最難唱，佢係難唱過 Live the Way I Want。咁所以因為首歌好慢、好長，要處理嘅嘢要 fine 啲啦，即係對比我以前嘅歌咁，所以今次都係一個好大嘅挑戰。同埋今次錄 vocal 嘅 section 係比較耐嘅，即係錄咗好多個鐘頭錄呢一首歌。咁所以都係一個好大嘅挑戰啦。好啦，咁不如我哋講下今次個 MV 啦。咁我知道今次咧騰龍嘅同事咧，其實都有跟埋去一齊去拍嘢㗎。咁啊，佢真係仲特別見到你咧，係比平時更加落力咁去演出啊。咁啊，非常之專業啦。咁喺拍攝嘅過程入邊咧，有邊啲 shot 啊係你覺得最觸動你嘅咧？因為好唔同嘅場景去影嘢。佢哋係咪真係話我好專業㗎？係啊。今次呢個 MV 有幾幕我自己做嘅時候，我都好有感覺嘅。有一個就係女仔講咗分手之後，我就自己一個坐喺屋企度讀潮醉咁樣飲住杯威士忌咁樣就諗翻。譬如望住張飯台，我就會諗起我同佢食飯嘅一啲 moment，即係諗翻我哋咁多年以嚟我哋一啲開心嘅回憶。咁其實咧，我拍嗰一場嘅時候咧，我係都肥啲肥嚟嘅喊到，但係唔知點解冇剪出嚟。可能蘇明導演又覺得我喊得唔夠靚仔啦，咁就冇剪落去啦。咁但係嗰下其實我係好有感覺嘅自己。跟住另外咧就係去到燈塔嗰個場景都係好有感覺嘅。因為咧其實去到燈塔嗰陣時已經係凌晨，因為真係已經好攰啦，好眼瞓啦，其實個人即係好辛苦啦。開咗10幾個鐘頭工啦，已經。咁我覺得嗰個辛苦其實同個戲係好似，因為真係講呢個男仔真係已經好唔開心，好似已經掏空咗咁樣，都要行上去嗰個燈塔嗰度，就係等呢個女仔或者去完成最後一樣
佢同呢個女仔想完成嘅事，我覺得嗰個情緒其實係好夾，所以其實當日去到燈塔嗰一場，其實都係好有感覺。嗱，咁我哋咧其實各位都睇過個 MV 啦，咁去咗唔同嘅場景度影啦，有夜景啦，有同女朋友屋企一啲日常嘅拍攝啦，甚至乎喺街上面咧都有啲 snapshot 啦。咁不如咧，我哋又分享下唔同嘅場景應該用到啲乜嘢嘢去拍攝有最佳嘅效果啊！咁我一齊可以望望咧我哋嘅鏡頭。呢邊將個鏡頭 focus 喺我哋嘅 mon 嗰度啦。咁其實咧，我哋就有幾個畫面咧，就想今次咧就同大家去分享下嘅。咁而第一張相啦，就係如果夜景拍攝嘅話咧，我哋就可以用到 Tamron 嘅35至150mm 2.8光圈啦，呢支大光圈鏡頭啊。咁因為有大光圈喺夜景嘅時候咧，所以盡量開個光圈嚟用。咁快門咧就可以開得快少少啦。咁影出嚟啲相咧就清晰好多啦。好啦，咁我哋睇下第二張咯喎。喂，喺屋企咧呢啲好溫馨嘅相咧，咁如果咧同女朋友啦，或者同男朋友喺屋企影一啲日常嘅話咧，就可以睇下啦。我哋用呢支咧28至75mm 2.8光圈嘅 G2 鏡頭，咁呢支鏡咧輕身得嚟啦，又對焦又快啊，完全咧就唔會甩咗男朋友或者女朋友每一個可愛趣致嘅表情啦。我哋睇埋第三張相啦。呢第三張相咧就喺街嗰度咧影嘅一啲 snapshot 嚟㗎，咁咧佢其實就用緊我哋 Tamron 最新出嘅16至30mm 2.8光圈嘅超廣角鏡頭，咁鏡頭本身已經好輕㗎啦，可以 cover 到啦16mm 嘅超廣角，同埋咧30mm 嘅標準視覺嘅畫面，加埋咧呢個2.8光圈咁大嘅光圈咧，用嚟 snap 街相啦，即係街拍咧就真係不得之了啊！冇錯。咁所以呢個 MV 咁靚啦，咁花上面咧都有唔少嘅畫面啦，好靚噶。咁各位都可以去睇啦。咁我哋呢個 mon 咧會不斷去重播一啲唔同嘅畫面啦。而喺後面咧，如果各位未睇嘅話，其實都有個迷你嘅相展咧，可以咧去俾大家去睇睇嘅。咁入面咧當然有 Tiger 嘅靚仔樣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咁啊。哇！啲 fans 嗌晒啦。好，咁啊，大 Tiger，大家都知道啦，其實你係讀電影去畢業㗎。咁有導演，有做過導演啦，亦都有接觸過可能少少影相嘅部分啦。咁你係由幾時開始試過揸機去影下相咁樣嘅咧？呢個故事咧，其實都係幾有趣嘅。咁我點樣去接觸呢個攝影咧？其實小弟咧係有讀過呢個工聯會嗰啲影相課程。即係嗰啲咩冬季人像攝影啊，嗰啲有咩閃光燈啊嗰啲嘢。咁我係同我爸爸一齊去工聯會報讀呢個攝影嘅課程嘅。咁嗰個就係你當係最開始接觸相機啊、攝影啊嘅一個起步啦。咁樣，但係嗰陣時其實都係學一啲好基本嘅嘢，我諗在座你哋對攝影嘅心得應該係比我更加強勁啦，係咪？你睇下你哋啲架撐都唔少嘅啊！你哋咁多年，你哋仲要日常有訓練啊！你哋啊，職業啊，可以轉行你做攝影師啊！咁就係嗰陣時就開始咗學呢個攝影咁樣咯。咁都有啲趣事嘅，就我記得有一次就係有一堂喺我哋呢班嘅學員咧，就喺唔知油麻地街邊咁樣就整啲閃光燈啊，咁成班人喺度整啲燈咁喺度影，咁我覺得都幾有趣嘅呢個回憶係啊。咁各位小虎隊都一定要支持 Tiger 啦，係嘛？咁無論啦，佢有邊方面嘅發展啦，咁啊，我哋都多媒體嘅唔同啦，唔同風格嘅 MV 又好，唔同風格嘅歌路都會 keep 住支持噶嘛，係咪咧？咁啊，多謝啦，你同我哋分享咗咁多啦。咁啊，大家啦對 Tiger 嘅攝影世界同埋咧佢哋嘅一啲新歌啦，都有多咗唔同嘅了解啦。咁啊，你嚟緊有啲乜嘢嘅動向咧？嚟緊有冇啲機會話做啲咩類型嘅音樂係，或者點樣去想嘗試下啲唔同嘅音樂咧？嚟緊有啲咩新嘅動向？嚟緊我啊希望影多啲相啦。我對佢嗰支16、30嗰支我好有興趣，我想攞翻去試下，好唔好啊？客戶買係嘛？你哋都要買喎，我買冇用，買咗啦係嘛？跟住音樂上其實我都想嘗試
多啲唔同嘅曲風啦，因為其實而家都keep 住有。就算唔係出都好啦，即係有啲咩諗法都做咗先，即係有啲咩可能同我個妹啊、天恒啊，可能做半隻都做咗，擺咗喺度先，咁到有機會攞出嚟嘅時候就可以揀歌咁樣樣啦。跟住年尾而家我其實最想都係，因為其實上半年都好充實、好忙啦。咁年尾就希望可以沉澱下，沉澱下啊，希望可以多啲 input 下個人，因為 output 得太多咧就會乾嘅個人，咁所以就希望可以沉澱下，學多啲嘢，跟住然後再叻啲咁啊出嚟見大家咁樣。係嘛？各位都好期待 Tiger 有更多唔同嘅曲風啦、唔同嘅作品去展示俾大家啦。咁我哋今日咧其實呢度就差唔多去到尾聲㗎啦。咁我都首先喺呢個 moment 啦，都要代表咧騰龍啦，再一次多謝大家支持翻your life sound and photo adventure 呢一個活動嘅。咁當然啦，亦都好多謝 Tiger 啦，今日親身去到現場嚟支持嘅。咁啊，大家啦記得要聽 Tiger 嘅新歌問多一次啊！咁啊，聽多好多次 ，O 唔 OK 啊 ？OK。好啦，咁同埋咧欣賞埋啦我哋新歌嘅 MV 啦。咁希望咧之後再有唔同嘅活動咧，再同大家見面啦。Thank you。咁啊，亦都係最後啦，可唔可以再俾啲熱烈嘅氣氛我哋去支持 Tiger？咁我哋咧就同小虎隊一樣啊，都係非常之期待你有更多唔同嘅作品啦。咁亦都好期待咧，你嚟緊有啲咩嘅動向，我哋都會去跟蹤住 follow 你嘅。咁啊，好啦，咁我哋嘅時間去到呢度啦，再一次咧多謝大家出席我哋 Tamron 今日嘅活動。Thank you。